首先我哋要 Hello， 好，今日咧就係2010年5月29號，星期六。咁呢條片咧拍落嚟咧係為咗俾咧今日甩底嫌離嗰啲人睇㗎，等佢知道咧今日有幾咁後悔嘅。咁首先係介紹我哋今日嘅開蠔師。好，首先我哋要準備沙圖、開蠔刀，好跟住手指選咗。係啦，手指選咗。好啦，咁我哋會有一個 hammer 啦，開蠔刀啦，係。跟住就係咁開，跟住然之後就扭啦。哎呀，扭唔開添，再嚟多喎。好，慢慢嚟啊！慢慢嚟，你有10隻手指係可以慢慢選嘅。好。大把 quota，仲有9個 quota。係啊，咁咧就蠔開好咗。加油！喂，呢隻難啲嘅。唔係呢隻死啦！哎呀，大鑊啦！阿生開唔到添，冇咗男士嘅選錯男士嘅專業。哎呀，開到啦！好，首先我哋要浸一浸水，過一過冷河，幫隻蠔咧冷靜下先。好，咁啊開完啦，就係咁啦。好，我哋已經成功開到1隻啦。冇啦喎呢度。好，我哋今餐除咗有呢個生蠔之外咧，仲有白酒啦，啊唔係 champagne 香檳，係啊 champagne。好，我哋介紹下我哋有咩蠔客先咁啊，有呢個係啦，唔望鏡頭好酷嘅，係啦，黃明佳先生。咁仲有呢位太太係阿新嘅朋友啦，咁仲有我個朋友阿姐，係啦，咁仲有係我啦，好啦，係啦就係我啦，好啦，咁咧今晚甩底嘅就自己好好反省下啦，好，拜拜。